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呢個 channel 啊！咁我今日咧就係想拍翻條嘅 Squishy 嘅 haul 啦，係啦。咁首先就由最平嘅開始介紹啦，係啦。咁首先就係呢一個嘅 Squishy 啦，咁就係啦 zoom 一 zoom 啦就 zoom 完㗎啦。咁咧就呢個 Squishy 咧其實就OK soft OK squishy 嘅，係啦。咁就咁佢係會有啲 crash 有啲 defect 啦，因為之前我就冇檢查清楚就買啦，係啦，咁就變成而家都會有啲係啦，都會有啲 crash 有啲 defect 嘅，但係其實都 OK 啦，係啦，係啦，咁之後咧就呢個就 OK 啦，但係因為我初次玩 Squishy 咧就可能俾人呃咗咯，哇好貴咯！因為我之前睇人哋買，原來人哋即係我睇翻人哋買啦，原來人哋唔係賣咁貴嘅咯，救命啦！俾人呃咗啦，跟住佢仲要係有 crash 有 defect 咯，救命！係啦，跟住呢個冬甩就買咗2隻嘅，係啦，咁都 OK soft OK squishy 嘅，係啦，咁都 OK 啦。跟住呢隻就係第2隻啦，係啦，咁就係呢個係會 soft 啲咯，我覺得呢一隻係啦。呢一隻係真係 soft 啲嘅，唔知點解啦，係 soft 好多咯呢一隻，係啦，咁就係啦，都係多 crash 多 defect 咯咁樣咯。我之前係未睇清楚咯，救命！咁就俾人買，係啦，就係咁樣咯，係啦，咁就好多 crash 好多 defect 啦，係啦，咁但係呢隻就好 soft 好 squishy 嘅，係啦，咁就 OK 啦。呢2隻都賣得比較貴嘅，係啦，因為俾人呃咗啦。咁之後咧就係到呢一隻嘅sorry 呢一隻嘅賓啦，係啦，咁就都 OK soft OK squishy 嘅，係啦，咁我係啦都係 haul 嚟㗎，即係拍翻條 haul 片啊，係啦，咁就 OK 嘅，咁都 OK soft OK squishy 嘅，係啦，咁就都冇乜 crash 啊。都冇乜 crash 冇乜 defect 㗎啦，係啦，咁都 OK 啦，我覺得係啦，我覺得都 OK 嘅，係啦，少少嘅話都唔爭在啦，係啦，總之佢係 soft 同埋係 squishy 㗎啦，係啦，咁就係都係買咗呢個賓嘅，係啦，咁之後就係到呢個嘅。算啦，介紹咗呢個先，就係介紹咗呢個嘅 Squishy 啦，就係呢個豆腐嘅，係啦，我覺得佢都幾 soft 幾 squishy 嘅，係啦，咁就OK 啦，都有少少咁樣咯，係啦，睇到啦，就係呢度咯，最主要都係呢度啦，其他部分都冇啦，係啦，咁都 OK，即係都 OK squishy 嘅。OK soft OK squishy 啦，你見到佢真係唔係話好 squishy，但係都 OK，我係接受到㗎咯，係啦，見到係真係 OK squishy 嘅，係啦，咁就價錢方面都 OK 嘅，我就覺得係啦，咁之後咧就係到呢一隻嘅係啦漢堡包啦，係啦，呢度就係少少污糟，佢就話生產問題咯，但係其實我都唔知係咪啦，係啦，咁佢都幾 squishy 嘅，你見到啦。係真係回彈力都幾勁下嘅，你睇下係咪啊？係啦，咁都 OK 啦，我覺得呢一個都值得買嘅。再去好細個咯，係啦，咁樣一隻手掌啫嘛，咁樣咯，係啦。咁其實我覺得佢都好細啦，係啦，即係唔夠大咯，係啦。咁都 OK 嘅，係啦，都 no crash no defect 㗎啦，係啦，都係呢啲側邊位嗰啲啦，係啦。咁我都接受到啦，就係。咁個樣嘅，係啦，咁我都覺得係真係幾 soft 幾 squishy 嘅，咁就買咗，價錢方面都 OK 啦，我覺得係啦，咁都好黏嘅。咁之後咧就係到呢一個嘅馬卡龍啦，係啦，咁佢就話係咩嗰啲，即係類似係 Cafe Dien 嗰啲啊，啲唔知咩牌子嗰啲。馬卡龍啦 macaron 啦，但係我就覺得唔係咯，但係我都買咗啦，因為我覺得你睇下，我覺得佢個色咧係啦，zoom 係，我覺得佢個色咧就好靚咯，係啦，
覺得佢個色啊各樣嘢都 no crash no defect 嘅咯，係啊，係真係好靚咯，係 soft 咯，但係唔 squishy 嘅，係啦，咁我就唔知係唔係啦，講真係啦，咁就我就係知道佢好 soft 咯，係啦。咁我都中意佢個綠色，再去呢度唔知點解咧會爛咗咯，因為我之前又未檢查好啦，所以就係啦，呢度就爛咗啲啦，係啦。咁但係我都覺得佢好 soft 嘅，好 squishy 啦，都 OK squishy 嘅，係啦，我都接受到啦，係啦。咁我因為最主要都係覺得佢馬卡龍呢隻色好靚啦，係啦，佢綠色都好靚嘅，所以我都。係啦，就咁買咗啦，係啦。咁呢個價錢方面都比較貴咯，因為佢話咩嗰啲係 Cafe Diem 嗰啲 squishy 嚟嘅，所以我就唔知點解就買咗啦，係啦。咁價錢方面都幾貴啊！呢嚿起碼都70幾蚊咯，係啦。咁我覺得佢只係值10幾蚊咯，但係我就買咗70幾蚊咯，係啦。咁就係呢嚿綠色啦，我覺得佢都薄荷綠色都幾靚咯。係啦，仲有呢個係冇 no crash no defect 咁啊，咁我就覺得佢 OK 啦。咁之後咧就係到呢一個嘅係啦，呢一個嘅 strawberry 啦，係啦，咁佢都 OK squishy 嘅，你見到佢啦，係 OK soft OK squishy 嘅，係啦。咁呢個 strawberry 都係幾 squishy 下嘅，係啦。咁就個質地都幾好啦，係啦。咁係啦，佢又話係咩紋？係啦，呢個就用咗呢個士多啤梨就呢個 strawberry 咧就用咗百幾蚊去買啦，係啦，好似140蚊啦，係啦，就去買咗呢個嘅 strawberry 嘅，係啦，咁就係啊，我覺得佢呢度就爛咗咯，係啦 ，zoom 一 zoom 啦，係啦，係啦 ，sorry。係啦，咁呢度就 sorry 啦，係啦，呢度就爛咗啦，可能睇唔到啦，係。咁呢度你離遠睇都知爛咗啦，係啦。咁就我覺得都OK squishy 咧，係啦，就 OK squishy 嘅，係啦。咁我覺得就 OK squishy 咧，仲有呢度真係爛咗啦，係啦。咁就但係佢真係好 squishy 咯，係真係好 squishy 嘅，係啦。咁呢個價錢方面都係比較貴啦，140蚊啦買咗，係啦，咁就應該係130蚊至140蚊嘅價錢啦，係啦，就買咗140蚊嘅，係好似係啦，係啦，咁就我覺得佢都其實 OK 值咯，係啦，都值呢個價錢嘅，係啦，咁就呢度有啲生產問題啦，都唔知佢綠色又染咗去紅色嗰度啦，係啦，但係我覺得佢呢個 strawberry 真係好 soft 好 squishy 嘅，係啦，咁之後咧就介紹最後一個嘅 squishy 啦，咁就係呢個啦，係啦，咁就買咗呢個嘅 squishy 啦，係啦，咁佢呢個就係麵包煲呔嘅，咁就係上面話有啲芝麻喺度咧，但係唔係真嘅啦，講真，係啦，咁就 OK，真係好 squishy 嘅，呢個咧就 OK squishy 啦，係啦，咁就都 OK squishy 嘅，係啦。咁你見到佢係有好多 crash 啊，好多 defect 嘅，係啦。但係我覺得佢價錢方面都係賣到去200蚊啦。我唔知佢係咪呃我咯，但係唔緊要啦，係啦，橫掂買咗就係呢度啦，見到好多 crash 好多 defect 嘅，係啦。最主要都係呢度煲呔啦，係啦，咁都係好多 crash 好多 defect 咯 ，OK。跟住沿途煲呔呢度都係有噶啦，係啦。咁呢度其實都敷噶啦，呢度全部都敷啦。係呢一面就咁呢一面都 OK squishy 嘅，係啦 OK squishy 啦。就呢一面同埋呢一面咧就係冇 no crash no defect 嘅。咁其餘嗰啲呢面就呢啲都敷噶啦，係啦，全部都敷噶啦，係啦，除咗呢一面同呢一面啦，係啦。咁我覺得佢幾 squishy， 所以就買咗佢啦，係啦。咁我覺得佢都 OK squishy 嘅，真係係啦。咁都冇呃嘅，咁都 OK squishy 啦，你睇下，係啦，咁都 OK squishy 啦，係啦。
咁我就覺得都 OK 嘅。咁今次 haul 咧就係啦，就我覺得都 OK 啦，係啦。咁我覺得今次 haul 就即係唔係買咗好多嘢啦，淨係買咗7樣嘢嘅啫。但係我都係啦，咁呢一度咧只係係買 Squishy 㗎啦，係啦。咁之後我仲係買咗鬼口水嘅。咁係啦，就買咗呢一嚿嘅鬼口水嘅，咁係啦，佢就其實都 OK 好篤啦，即係好軟熟嘅。你見到其實佢成嚿都好光澤啦，係啦，咁我覺得佢都係 OK 啦，都拉到嘅，係啦，但係就唔係屬於拉麵膠啦，係鬼口水咯，係啦，咁就拉麵膠就係好拉啦，鬼口水就好篤咯，係啦，咁佢呢嚿都 OK 好篤嘅，咁你咁樣睇落去咧，就覺得係好細嚿，其實都 OK 大嚿噶啦，係啦，咁你見到都係拉到噶啦，即係唔係話拉唔到嗰隻啦，係啦，唔係話一拉就斷啦，咁都係拉到嘅，係啦，咁都拉到噶啦，係啦，咁就係啦，呢隻鬼口水嘅，咁就呢隻藍色我都覺得幾靚啦，仲有真係光澤咯，係啦，咁佢都係拉到啦，係啦，見到佢都係拉到嘅，係啦，咁我覺得佢都 OK 好攣啊，係啊，佢都好攣嘅，仲有係真係完全唔黐手啦，係啦，你見到係真係唔黐手嘅，仲有佢真係好 soft 啦，係啦，係啦，咁今次開都買咗呢隻嘅鬼口水啦，係啦，咁佢嗰度就個盒咧就佢就冇俾我嘅，咁我就因為佢話個盒要加錢，所以我就用咗自己帶咗幾個盒嚟啦，咁就預備定嘅，咁就驚係啦，都係驚啲鬼口水冇得裝啦，係啦。咁就都拉到嘅，係啦，咁就帶咗幾個盒嚟嘅，咁就裝入自己個盒裏邊啦，係啦，咁就跟住佢就話呢啲係佢哋自己嗰啲格仔鋪自製噶咯 ，OK 係自製嘅，所以我都覺得係 OK 啦，係啦，咁翻嚟都加咗啲硼砂水，即係翻到屋企啦都加咗啲硼砂水落去嘅，係啦，咁其實都拉到布啦，係啦，咁呢個都 OK 嘅，係啦，咁之後咧。就到呢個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白色㗎啦，咁你見到佢都係嗱，俾大家睇下啦，咁你就見到佢係會有啲粒粒喺度啦，你都見到嘅，係啦，咁佢就係有啲粒粒喺度，佢呢啲都係自製嘅，佢就話係嗰啲沐浴露嗰啲嘢啦，咁係啦，我都知道沐浴露係會有呢啲咁嘅粒粒啦，係即係某產品係會有啦，Dove嗰啲有某隻牌子係會有嘅，係啦，咁就我覺得佢都係 OK soft 啦，即係好黏咯，仲有佢係OK 嘅，係啦，咁就白色方面顏色方面我都接受到啦，係啦，咁佢都係超光滑嘅，係啦，咁就好篤啦，係啦，咁就話即係話可以拉到布咯，係啦，咁就 OK 嘅，咁你見到佢啦係唔黐手嘅，係啦，咁你見到佢係都係唔黐手嘅，係啦，咁今次係啦，咁就。仲有呢一隻嘅鬼口水嘅，就係買咗呢一隻嘅鬼口水啦。sorry 啊，咁即係買咗呢隻牌子啦。我相信大家都見過㗎啦，其實係啦，咁就打開先啊。係啦，咁就打開咗啦，就係今次就係買藍色㗎啦，係啦，因為藍色都幾靚啦，我覺得係啦，咁藍色都幾靚嘅，係啦，咁就如果係平面睇到大約係2格多啲㗎啦，呢個鬼口水係啦，咁之前係啦，咁就翻屋企玩都覺得好玩啦，係啦，咁就幾好玩嘅，咁就可以倒出嚟啦，係啦，哎呀 sorry 啊，係啦，咁就係咁樣啦，咁佢就其實佢呢隻就比較黏手嘅，但係真係好水啦，係啦，俾大家聽下先嘅。你聽到係好多水聲㗎啦，係啦，咁就 OK 啦，係啦，即係唔係話好拉啦，但係佢係鬼口水啦，係啦，咁即係超水嘅鬼口水嘅，係啦，咁就係啦，咁就 OK 嘅呢個藍色我都覺得幾靚啦，係啦，
個藍色都幾靚嘅，所以就買咗啦。再佢係呢嚿我唔知貴唔貴啦。佢呢嚿就我係就係買呢，即係買呢嚿就係買12蚊咯，但我就唔知係貴定平啦，所以就唔理啦，照買嘅。咁係啦，都覺得呢嚿係 OK 嘅。咁價錢方面係啦，12蚊都唔知係貴定平啦，係啦。咁希望如果大家知貴定平嘅話，就可以喺下面留言啦，就話係貴定平啦，係啦，因為我都唔知啦，就係問12蚊係咪貴定平啦，咁就可以喺下面答翻個答案嘅，係啦，咁我就想知啦，係啦，咁我今次嘅 haul 咧嘅片段咧就係到此為止啦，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係啦，咁希望啦大家可以繼續去留意啦，留意我嘅係啦，留意我嘅繼續下來嘅片段啦，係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繼續留意我之後嘅片段嘅，係啦，咁係啦，就可以 like 我呢段片啦，仲有可以睇翻我之前嗰啲片段嘅，係啦，咁有幾段片都係關於 sell 嘢，仲有有2段片咧都係關於鬼口水嘅，係整同埋介紹啦，係啦，咁今次呢一條片就係介紹 haul 㗎啦，係啦，咁希望我之後咧就可以繼續為大家去拍片啦，係啦。咁就有好多人都話係幾時拍片啊之類嘅問題嘅，咁我而家就回覆咗大家啦，就係而家就拍緊一條 haul 片嘅，係啦，咁就係啦，咁就係咁啦，咁希望大家記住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 呢條片啦，係啦，俾個 like 我哋嘅，咁仲有最主要都係訂閱我啦，因為我而家仲係得13個人係訂閱我嘅啫，所以我已經係做咗 YouTuber 1個月嘅啫，咁都係淨係有13個人啦，成日等咗好耐嘅，係啦，咁就希望大家睇咗呢條片啦，可以繼續留言啦，係啦，咁就可以留言嘅，仲有希望我哋可以互濕啦，係啊，即係互相訂閱啦，係啦，希望啦，係啦，咁就今段片段咧，今段嘅 haul 片咧就到此為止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 follow 我啦，同埋訂閱我，記住要 like 我喎，拜拜。